挑戰體操王子吳翹充嘅 5 days planning clean challenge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攞齊架撐就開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嚟到 Day 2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其實睇唔到拍咗邊度，睇唔到，睇唔到啊！扣你人工。我唔好似你咁冚親個頭，好乾淨啊！5 days playing and clean challenge 嚟到第3日啦。Day 3。究竟今日我哋玩啲咩咧？終於都輪到 Day 4啦。Day 4咧，聽講係用雙腳，雙腳將身打完啦，左右好啦，就咁簡單。哇！咁快就嚟到我哋最後一日，終於都嚟到 Day 5啦。唔知 Day 5做啲咩咧？睇清楚啲先，原來係 freestyle。freestyle。不過都已經嗰句啦，我都係遲啲先找數啦。